點解我揀咗咁耐，揀咗幾年先至揾到呢度咧？因為咧，其實我有啲唔係好中意嘅咧，就係出邊 IG 上面有啲係其實都幾假嘅，有啲可能突然間佢哋又執過晒啦。而家尤其是而家 AI 咁緊要啦，啲樣未必真實啦。再係嘅咧就係啲明星啦、明星效應啦，佢哋講嘅梗係講到天花龍鳳，咁所以我就唔係太中意。有啲咧就係過度收費，有啲係佢哋真係天價咁，我又覺得一個正常啦嚇，唔好話普通，正常嘅市民我願意俾呢啲錢都好，即係冇理由俾人哋撳住天價嘅呢個價錢咯。咁始終有合理呢個價錢，我覺得呢度係非常之合理嘅啦已經。咁同埋唔係因為你要俾嗰班明星俾咗咁多錢出去，所以係要喺我身上攞翻，咁呢度就冇咯。咁我亦都見過佢哋有其他嘅真實案例嘅照片嘅，咁我都覺得佢哋係冇 P 到圖俾我睇嘅。咁我覺得我好說服力好高嘅嗰啲圖片都係，咁所以點解我揀呢度咯？